好啦，跟住到第1.2題啦。1.2題咧，佢就問你咧邊一個有乜嘢現象咧係呢個托勒密模型解釋唔到嘅。咁第一個咧就講 Mercury 咧可以喺個太陽出嚟嘅時候短暫睇到，咁呢個係解釋到嘅。咁呢個本書都有講啦。咁第二個講咧呢個日食啊係會俾地球睇到，當太陽嘅光俾地球擋住，俾月球擋住咗。咁我哋睇下呢幅圖啦。咁究竟月球可唔可以擋到太陽咧？喺個托勒密模型，咁咧應該就可以嘅。當個月球一路行到嚟呢度，咁月球就會擋住咗太陽嘅光啦。呢度俾個月球擋住咗，咁咧啲光咧就會被擋住咗啦。咁就會造成咗呢個日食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個托勒密模型咧都可以解釋到日食噶。咁好啦，第三個一定錯啦，亦即係我哋嘅答案。咁咧佢就話咧呢個 stellar pairs of distant star can be seen，咁即係嗰個遙遠星系啦，佢哋會有 stellar pairs，即係有相對位置嘅喐咗啦。咁呢個咧唔係嘅。咁呢啲日心說嘅模型咧，就會當嗰啲好遙遠嘅星系做 background star 啦，背景星啦。咁背景星咧就應該係唔喐嘅。咁所以呢個應該係錯嘅。咁但係佢就問 cannot，咁所以咧就應該得3係符合條題目。咁所以就 B 啦。